而家嘅 SUV 就固然係越出越多啦，以往就興大部嘅，咁近幾年咧就越出越細部啦。咁幾間歐洲車廠咧就當然係始作俑者嚟㗎啦，出咗好多款。咁 Audi 當然係其中之一。咁佢哋最細嗰部 Q2 咧，其實喺香港都賣咗一段日子啦。你喺街度見到嗰啲咧係1.0同埋1.4嚟嘅，咁就比較 daily 少少啦。咁如果你有多啲要求，想要高性能嘅話咧，其實 SQ2 今年就會到香港㗎啦，就係我身邊呢一部。其實 SUV 嘅出現咧，都改變咗呢個車壇嘅生態幾多嘅。咁大嘅 SUV 咧，就令到好多旅行車啊冇咗飯碗啦。咁到而家出嗰啲 crossover 細啲嘅 SUV 咧，其實某程度係搶咗 hatchback 嘅飯碗嘅。咁令到 hatchback 呢個界別咧，而家個角色有少少含糊咯。咁比較仲係鮮明啲嘅咧，就係嗰堆有翻咁上下實力嘅 hot hatch 啦。因為 crossover 出嘅呢幾年咧，都係一啲比較 basic 少少啦，性能未至於好勁嘅款式。咁但係咧，你知㗎啦，我出完啲普通料，梗係嚟啲猛料嘢㗎啦。咁今次 Q2 到 SQ2 就係呢種玩法啦。咁如果你好簡單咁去理解咧 ，SQ2 就係一部 Q2 嘅車殼啦。咁當然外觀啊，裡面嘅設備有少少唔同啦，會靚啲咁樣啦。而佢嘅 drivetrain 咧，就係同300匹嘅 S3 hot hatch 咧係幾乎一樣嘅。咁佢而家用緊嘅 engine 咧就係2000嘅 TFSI 啦，turbo 引擎啦，4氣缸嘅，馬力300匹，扭力咧就40.8個 kgm， 而佢嗰套波箱咧亦都一樣係 S-tronic 嘅7前速 S-tronic 波箱。咁所以純粹睇牌面咧係同 S3 好接近嘅。咁呢部 SQ2 咧0至100加速都係幾快嘅，5秒以內搞掂嘅，4.8秒嘅0至100。咁 top speed 就限制咗係250個 kilo 啦。至於佢同普通 Q2 嘅分別咧，除咗個 drivetrain， 咁佢嘅懸掛都係有改動嘅。佢用咗一套叫做 S Sport 嘅懸掛啦。咁以往多數叫 Sport 懸掛，咁呢套叫 S Sport， 唔知係咪勁啲咧？咁佢比起普通版咧，再撈低咗20個 mm 嘅，所以成架車個重心會壓翻低少少。不過你坐到上嚟咧，依然會覺得坐得係比較稍為高啲啦。始終佢都係一架 crossover， 屬於 SUV 裏邊，咁冇得同 hatchback 比㗎啦。hatchback 你一坐落去，同呢架坐上嚟，你會發現，咦，成個人升高咗啲，望得遠啲嘅。而佢揸起嚟嗰個感覺咧，都真係同 S3 幾似嘅，即係嗰種加速嘅感覺啦，或者路上面嘅 traction 啦，嗰種反應同埋個風格咧都係類近嘅。啲 power 喺早段都嚟得幾快嘅，咁你一路踩上去咧，可能去到4000至5000轉左右咧，都仲係好生猛嘅。轉個頭，如果你 auto 嘅話，嘭一聲咁就跌咗落下個坡，繼續去㗎啦。當你部車入咗 dynamic 嘅時候啦，你一腳踩落去加速入彎，成個感覺加速嘅過程，中間波箱 engine 配搭嗰個變換嘅反應咧，都係好快、好利落嘅。你係冇乜需要等或者去遷就佢嘅感覺嘅。咁300幾匹4.8秒0至100就當然係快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去攞佢同 S3 去比較咧，咁始終佢係一架 SUV， 成個人同埋架車都稍為高少少。佢入到彎嘅時候嗰種傾側同埋嗰種 body roll 咧，係會比 S3 稍為大些少嘅。佢用嘅呢套懸掛咧就冇得電子改變嗰個軟硬度嘅，就係一套 sport 偏硬少少嘅懸掛嚟嘅。但係揸起上嚟行過路面嗰啲凹凸同埋啲唔係好靚嗰啲路咧，我又唔覺得佢傳入車廂嗰種震動或者嗰種頓挫嘅感覺咧係好硬實嘅，都似隔咗一層嘢厚厚地嘅感覺嘅 ，firm 嘅，但係又唔會入心入肺嗰種嚟嘅，都幾好嘅。即係如果你同一隻彎同一個速度，你應該揸住部 hatchback S3
你嗰個信心會再大啲，個彎速會再高啲嘅。但係呢架 SQ2，我覺得俾大部分人喺香港用，你都會覺得夠快，啲彎都夠好，因為佢嗰套四驅嘅 traction 咧，確係非常唔錯嘅。而佢呢套四驅亦都可以將大部分甚至100% 嘅扭力咧，喺需要嘅時候掟晒去尾轆嘅，所以個動作唔呆滯嘅。咁所謂100%就當然係一啲好特別嘅情況啦，例如你頭轆浪起咗 spin 緊嘅時候，佢咪飛晒喺後邊咯。咁但係正常情況下，佢嗰個尾轆嘅感覺咧，都係比起一般你話行四驅但係頭轆主導嗰種咧，係會再強烈啲嘅。不過我嫌佢把聲沉咗少少，佢係有嗰種嗰種感覺嘅，但係就壓到好扁啊把聲。我唔知係咪應該咁形容啊，但係就好似唔得鏗鏘咯。車外聽咧都還好嘅，車廂內可能個隔音佢做得比較勁咗少少啦。如果單純計揸得快嘅時候，佢俾到你嘅刺激感咧，我覺得係都刺激嘅，但係未至於要你流晒汗啊、聚精會神嗰種。因為部車都依然係幾聽話、幾容易 handle，而佢成個感覺咧係 stable 嘅，所以你唔需要話太過好緊張啊、攣實佢嗰種嘅。我覺得佢比起 hatchback 真係優勝嘅地方就係我望嘅嘢遠咗，我成個視野廣闊咗。當我唔係好需要揸到好快嘅時候，其實咁樣揸車咧，睇遠啲、睇闊啲咧，係成個壓力係會再低少少嘅。雖然架車已經好細，冇乜壓力㗎啦，但係我諗對某啲人嚟講，架車又細啦，望得又遠啦，佢又夠靈活啦。喺平時咧，其實係一件唔錯嘅事嘅，舒服咗好多啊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易揸得快，亦都唔係太惡近話好燉好硬嗰種嚟嘅。可能呢一種 setting 其實係比較啱香港人用添。咁睇翻個車廂咧，佢始終都係一部 S 嚟嘅，咁就啲凳靚啲啦，呢啲 trim 都係幾特別嘅，仲會有少少暗花發光嘅。咁不過成個佈局咧，就唔係而家最新款嗰啲 Audi 啦，即係如果你要睇最靚最新嗰啲，就係啲 A6啊，甚至遲啲會嚟嘅 Q3啊，咁嗰啲 model 就會新啲嘅。呢一代都叫做微 update。咁唔係唔靚嘅，咁但係當你見過啲再靚啲嘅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覺得，哎呀，原來真係已經舊咗少少啦個 model。咁據我所知，呢部車今年就會到㗎啦。咁確實日子就未知啦，但係應該就唔會去到年尾咁遲嘅。據聞咧，咁翻到嚟香港係會有天窗啦，呢部係冇㗎。咁仲會有電燈啊，咁各樣嘢咧都會有嘅。咁實質到時嘅設備係點咧？暫時呢一刻都未 confirm 到晒嘅。我覺得定呢個價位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 S3 嘅房車啦 ，S3 嘅 hatchback 啦，再加埋你當係啦 S3 嘅 SUV 版啦，咁其實係 SQ2。咁你三個價錢都相近，但係你有三個選擇咯。咁到時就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咧，真係要拗拗頭，逐步去睇睇啦。